諸葛新子藥調理再造 B。 Congratulations! Cheers, everyone! 日本品牌手袋店尋日喺銅鑼灣開幕，連美國希爾頓集團太子女 Nikki Hilton 都嚟撐場。雖然 Nikki 就話對港男零興趣，但日無盧元有理就對成龍搭晒堂，仲話學好晒成龍嘅 pose， 勁想同佢合作啊！前日喊晒承認小產嘅諸葛紫棋都有嚟，但心情好似未平復喎，仲眼濕濕添。好彩有未婚夫薛嘉倫呵返咋。其實佢都好擔心我嘅，即係佢都好緊張我嘅，咁佢都俾咗好多支持我啦，同埋啲屋企人都俾咗好多支持我啦。咁我今日都收咗好多電話啦，咁係我都好多謝大家嘅。咁有冇嬲法拉啊？我其實就唔想去評論即係人哋嘅行為啦，咁過咗去嘅嘢我都唔想再講。其實依家仲咁後生，大把時間啦。醫生係咪話要休息幾耐先可以做咁我諗都要調養一排咯，係咯。咁因為其實我醫生話我比較弱咯，係。醫生就話即係休息多啲咯，瞓多啲啦，即係情緒冇咁激動啦。係咯，記得聽醫生話啦。